跟住咧，而家就講口型。口型咧，我哋要記嘅規律咧，我哋口型咧總括嚟講有兩隻樣嘅。一隻樣咧就係上大下細，上大下細。一種咧就係直啲嘅。好，咩時候用上大下細？咩時候用直啲咧？我講俾大家聽咧，同個口有拉更嘅，基本上都上大下細㗎啦。點解咧？大家回憶下，我哋如果小朋友畫公仔啊，你畫個公仔個笑個嘴啊，你係咪好似個月光咁㗎？咁個口字其實係象形字嚟嘅，所以當佢變翻拉翻直嘅時候，咪上大下細咯。如果上細下大就變咗扁嘴咯，我諗大家都唔開心嘅，唔中意見到扁嘴係嘛？所以記得我哋係個笑嘅嘴，所以咧同口有關嘅口型咧，全部係上大下細。除咗口之外，呢個讀藥，呢個唔係日嚟㗎，藥即係口講咁解，係咪關個口事啊？後邊喺呢啲呢個田字，塊田攞嚟做乜㗎？種嘢食㗎嘛。咁係咪同個口有拉更啊？所以佢都係上大下細。好，跟住呢度個皿字，皿字同個西字，點解都係上大下細咧？個皿字器皿，器皿，皿係攞嚟做乜嘅咧？裝嘢食嘅。古時候用鼎嚟煮嘢食。用皿嚟裝嘢食，即係等於而家嘅碟咁解。咁個碟係咪咁樣弧形㗎？係咪同個嘴又有啲似啊？所以佢都係上大下細。係啦。咁呢個西咧，其實我點解要將個西又同呢個皿孖埋一齊咧？呢個西其實更多嘅時間咧係個四字嚟嘅，1 2 3 4個四啊，1 2 3 4個四，1 2 3 4個四咧都係同口有關係嘅。係啦，咁你當佢同個口有關係啦。總之你記得同個四字差唔多樣嘅口型都係上大下細嘅。嗱，咁啊串晒啦嗱，咁啊記得同口有拉更嘅全部上大下細，同食嘢有關係，同食物有關係。好啦，咁啊剩低講日月同個大框啦。講咗大框先，大框係咩意思咧？咁啊，講翻説文解字裏邊咧，國家個國字，大家都好熟係咪？國家個國字點寫啊？一個框，然後裏邊咧一個或者個或咁啊，係嘛？嗰個或字咧，其實呢個最初咧最原始嘅説文解字咧，係一個士兵揸住武器，企喺度守衛國土，係啦。所以再睇翻之前咧啲小篆啊、大篆啊，個國字係冇外邊個框㗎。咁可能咧，因為隨住時代發展啦，人口多咗啦，就開始起城牆啦。你當我哋記呢個故仔就係起城牆啦，所以就圍住啦。咁啊唔使咁多人企喺度罰企啦，係啦。所以最後形成國家嘅國咧，咁佢又有除咗象形之外咧，就加埋啲指示嘅意思咧，所以就加個框俾佢。寫國字嗰陣時注意咧，永遠左上角要留翻個窿。嗱，呢個等於城門，城門要關冚嘅，但係當然留翻少少自己偷偷摸摸行下啦嚇。所以左上角留翻個窗頭係。嗱，呢度一定要關冚門嚇，同埋寫口型嘅寫個大口框咧。一定寫晒中間，最尾先閂口，最尾先閂門。好，日同月，日同月點解我單列出嚟咧？講翻説文解字先。説文解字裏邊，日係一個圓圈加一點，呢個係日。月咧係真係畫一個月光。因為佢會發光咧，中間加個樹仔咁樣嘅啫。咁日同月咧，最初嘅説文解字嘅樣係咁樣嘅。隨住演化咧，特別行書就好習慣咧，將兩個咧都寫成背向，即係拗拗地嘅。
上次課咪講咗咩為之背向嘅？係啦，就有少少拗拗地嘅，係行書先咁特別啫。如果係楷書，個月字依然係背向，因為跟翻個説文解字嗰幅圖啊嘛。個日字咧，如果係楷書咧，佢就好似國字咁啦，直嘅，好冇？嗱咁啊，停得好。